拉佢坐。你睇下你。喂，各位街坊，而家嘅香港成日都有老童出嚟搞事啊！今日有個上晒電嘅老童喺地鐵站門口騷擾途人，佢見人就搞，連牛高馬大嘅男人佢都唔怕。究竟呢個老童當時發咩神經呢？唔講咁多，我哋睇片先。睇閉路，咁咪睇閉路咯。睇閉路，你唔係話咩？你啱啱好噶，你話冇閉路啊嘛，叫我行去廁所揼柒我啊嘛，唔係咩？啊，死道友做乜撚嘢啊？你咪揼柒我咩？唔撚使搖啦，知你好撚傻得好撚上啦，係啊，上撚晒電噶啦，知道你啊？唔緊要，繼續咯，繼續嚟。我睇下你屌你有冇排骨仔打我，你真係搞撚笑啊！你真係，你以為索兩下法力無邊啊！真係啊，傻仔嚟啊！你睇，冇問題啊！嚟，你睇幾撚上電？你睇下你嚇，你睇你幾撚上電嚇？唔緊要啊，係咪先？做咩啫你？咪報警咯！我報警咯！你好撚搞笑呢條撚嘢！屌你老母索撚完嘢喺度我諗住，屌你老母！拍片啊，唔使拍片咪拍片咯！拍片啊，唔使！屌你冇法治社會咪拍你片咯！乜撚嘢死道友？咁即係做乜嘢？驚咩？你都唔驚，你都唔撚驚。我影撚完再報警，我睇你驚唔撚驚？死道友，索 K 啊！嚇索乜撚嘢啊？望住，冇撚掂我！望住個鏡頭啦，你掂撚完我啦！嚟佢坐。你睇下你，你勁得戇鳩！嚟掂我啊！嚟啊！睇完條片係咪好精彩呢？等我同大家講解呢件事啦。呢件事發生喺樂富地鐵站 A 出口。今日嘅主角分別係一個男仔同埋一個老童。事發經過真係好似拍緊笑片。男仔一行出地鐵站，已經俾呢個老童撩事鬥非。男仔本來已經轉身走費事理佢，點知呢個老童一路跟住男仔，仲出手拍男仔個頭。雙方之後發生爭執。男仔隨即舉起手機拍片保留證據，但係呢個老童不但冇收斂，仲瘋狂手舞足蹈，企圖拍跌男仔嘅手機。有一點要特別講嘅，老童有一隻手係咁放喺褲袋，好似想拎啲咩嘢出嚟咁。期間佢仲叫個男仔去冇閉路電視嘅洗手間 MMA， 結果係點樣呢？好彩男仔夠定力，冇俾佢激親，直接報警處理。最後仲去咗警署落口供，將呢個老童交俾警察跟進。其實只係睇呢條片，都見到呢個老童講嘢九唔搭八，而且行路步姿又浮誇。另外，我哋又諗多一層，呢個老童應該係故意搞事，目的都係玩弄途人，所以遇到呢啲傻人，同佢哋講道理係嘥氣嘅。最醒目嘅做法，真係好似男仔咁，同佢拉開距離，直接拍片、錄影證據同埋報警，無謂同呢啲人硬碰硬。好啦，觀眾如果喺街上遇到呢個老童，你又會唔會直接同佢 MMA 呢？歡迎留言討論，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